我揸夜更的士嘅，但係每晚最後一程都會留俾最特別嘅客人。維港嘅煙花幾時都咁靚。唔該，跑馬道墳場。煙花咁靚，唔睇埋再走。小姐，又唔開心講出嚟會好啲㗎。我同佢就係睇煙花時識嘅。小心啲。以後凡係放煙花，我哋都要一齊慶祝。要咩味啊？嫁俾我。仲有幾耐先到吉時啊？我隻腳都坐到髀啦！弊啦，貝尼，上開佢架車出事啊！點會咁？上開佢！快啲行！醫師，我老公點啊？我哋盡咗力啦。從嗰日起，再無屬於我哋嘅煙花。人生就好似煙花，燦爛過就冇遺憾，就算離開咗，都會永存心中。到啦，希望你早日放下。多謝你安慰我。點解會有煙花呢？一定係佢都想你放開，今次係你哋最後一次煙花。冇膽鬼，係咪你做㗎？其實佢丈夫一早轉咗世啦，只係佢放唔低啫。放低，有幾多人做得到啊？人生好多緣分，就好似維港煙花咁，轟轟烈烈綻放一次，足以顛倒一生。